閃燈好似閃燈，因為抄咗佢冇入標啊，咁係咪走啦？係走㗎啦。真係冇入標，走啫。佢頭先啱啱收咗啲嘢。我哋個位啊！你人走到身身咁，佢想點喎？佢想點啊？佢想褪走啫係嘛？佢想拍呢個位啊？講真又識㗎，即係點啊？做咩啊？喂，佢想點啊？佢想咁樣壓住個位咯。唔係啊！你唔係咁樣等個位㗎嘛？係咯，你人哋咁啱入。係咯。佢想褪俾佢走，跟住就食呢個位。佢走唔到啊嘛！佢真係走到喎。點啊？算啦，佢食硬啦嘛，咁唔禮啊！佢死都壓住啊！佢高招啊佢。佢真係咁樣喎！喂，攞膠嗌我老公。好驚喎！喂，我哋唔好嘈。點啊？爸爸。咁我呢位。